Adidas，如果你哋住響喇克一帶，夜晚又肚餓想揾嘢食嘅話呢，呢一間浩雲住家雲吞麵呢就非常適合你。佢哋係營業到夜晚12點噶啦，賣嘅雲吞麵呢有雞腳、咖喱雞、叉燒、排骨同埋麻辣啊，好特別。不過排骨雲吞麵呢就禮拜四正會有啦。聽老闆講呢，佢哋嘅雲吞麵呢係自製嘅，係全蛋麵嚟嘅，所以食起嚟呢非常之 Q 彈。咁啱今日拜四呢，我就order咗嘅排骨雲吞麵，再加佢哋必點嘅炸雲吞嚟試。嚟到嘅時候呢，雲吞麵嘅份量係好大份噶啦，差唔多出邊嘅隻半兩隻麵咁樣啦，仲有一粒炸雲吞同埋4粒水雲吞嘅。雲吞麵嘅味道呢都幾唔錯下嘅，因為佢有放豬油渣啦。至於口感方面呢，好 Q 彈啊，果然係自製嘅雲吞麵啊。至於雲吞呢，我就中意食佢哋嘅炸雲吞啦，佢哋嘅餡呢醃到非常之入味啦，咬落去嘅時候呢就會必汁出嚟啊。其實最正嘅呢係佢哋嘅排骨啦，煮得非常之腍啊，跟住食起嚟呢係好嫩嘅，尤其是帶少少肥肉嗰啲呢，可以講呢入口即化。總體嚟講呢度雲吞麵呢的確係唔錯嘅，建議大家呢就拜四過嚟食佢嘅排骨雲吞麵啊，真係好靚仔。一碟排骨雲吞麵呢係9扣半嘅，普通雲吞麵呢就7蚊，炸雲吞6粒係5蚊嘅。揾食嗰個維拿錢。